又有肥膏，該有嘅又唔會過咗火，同埋阿部長咧多次聲明係燒鵝不是燒鴨。燒鴨冇咁厚皮啊！呢度皮下脂肪會少啲嘅。米厚嘅。哇！咁鬼大隻， 30定1斤？要1斤。牛咁大隻㗎啫。牛咁大隻，係我要1斤幾多隻啊？5隻、6、8隻，哇！ 30蚊牛咁大隻。牛咁大隻啊！牛高靚紅剃頭啊，靚女啊，係嘛？超靚啊，係嘛？哇！8隻就有1斤啦，咁大隻喎。超靚啊，32。32蚊，好啊！爭啲唔記得同大家講，呢一味餸咧價格係38蚊。 38元湯。係啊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而家係晏晝差唔多4點半啦。咁我而家所在位置中山8路啊。咁啊，今晚咧就同老婆去食晚飯嘅。咁我哋會去前邊中山8路有一間我哋都去咗好多次嘅粵菜餐館食飯。不過咧，我哋最中意咧就喺嗰度飲茶，因為佢哋啲牛肉丸咧非常好食。疫情嘅時候有一次去到剛好裝修中啊。咁啊冇開門，及後去嗰一次都係覺得好優秀，而且咧裝修咗之後咧靚咗好多。咁啊而家4點幾，老婆喺中山8地鐵站等緊我同佢過去，然之後咧我帶佢入去洲門行下，因為佢對洲門不是太熟，佢又唔知道裏邊嘅市場原來咁過癮嘅。我哋一路行一路講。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，係晏晝差唔多4點半啦。大家睇下嗰個氣温，而家都仲有28攝氏度。不過據說咧，過幾日啊，氣温又會降低，就係據說係聽日添啊嚇，又會有毛毛細雨。咁啊，天氣預報過咧話，其實而家都應該會落雨㗎。而且咧睇上去個天色咧，亦都係好暗。不過天氣預報又話長雨唔落啦。嚟到呢啲時候咧，天氣都係咁嘅，即係嗰種陰陰沉沉嗰種感覺咧，又未至於到話好似農曆新年嗰陣咧，因為咧空氣轉變啊，冷空氣同埋熱空氣咧喺個天度撞緊嘅時候咧就會咁噶啦。因為咧北方啊已經落大雪，據說咧哈爾濱嗰啲大雪到門口都出唔到，全部都係雪。我哋過馬路再講。嚟到而家呢啲天氣咧，大家亦都見到啊，係會有人賣炒栗子嘅，係咪？前邊好似喺條街度咧有一層煙咁。咁嚟到呢度咧已經係中山8路㗎啦。咁啊對面咧起緊屋嗰度咧就係以前嘅總站啊，巴士總站，而家仲起緊話整個咩交通樞紐啊，好複雜嗰種咧。咁啊喺呢條路咧唔知點解啊，特別多呢啲走鬼檔嘅。啱先又有一檔啦，嗱而家呢度又有一檔啦，又係炒栗子啊，板栗啊，10蚊一份。見咧呢個交通樞紐起成咁咯喎，要起幾多層樓咧？起咗好耐咯喎，我記得疫情都未有嗰陣就已經拆到乾乾淨淨。之前有觀眾曾經問過，如果要坐雙層巴士喺邊度坐？即是話107路雙層巴士觀光嗰種咧，沿住中山路一路行去到珠江新城嗰種咧，喺前邊大概呢個位置啊。咁喺呢度行過去5-6分鐘就到得到㗎啦，係幾好㗎嚇。因為佢係雙層巴士咧，只需要2蚊而已。咁嚟到呢度咧，仲有一個旅遊2號線，我哋去睇下旅遊2號線嘅時候咧，仲發現呢個喎，開平汽車總站係啊，喺呢度咧係有好似面前呢種小巴咧去開平汽車總站，即係去開平㗎。咁好似唔係好貴啊，50-60蚊㗎咋。好處就係唔使站停咯。咁係呢種巴士唔係大巴嚟嘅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個旅遊公交2號線。咁佢係由滘口客運站出發嘅。咁一路陳家祠旅遊景點啦，華林寺旅遊景點啦，南方大廈、愛群大廈、天字碼頭，全部都係旅遊景點啦。仲有珠江泳場嘅，最尾去到珠江帝景苑、赤江塔。講清楚，赤江塔咧就不是廣州塔嚇。咁佢嘅線路咧就唔係好密集嗰種嘅，唔係話3分鐘、5分鐘就有一部嘅。
但係咧就坐得幾舒服嘅，車廂環境幾乾淨，唔會有好多人，同埋平咯，2蚊都係。嚟咧睇下呢度啲童裝，因為咧佢哋係批發商嚟㗎。咁有好多零售嘅客咧係會嚟買貨㗎。我諗唔到有幾旺喎，因為咧冬天到啦嚇，咁佢哋開始要賣啲長衫，冬天嘅衫啊，咁所以嚟到一換季，梗係生意好㗎啦。賣下啲羽絨啊，各種咯長褲啊，小朋友唔凍得㗎嘛。譬如好似前邊嗰啲咁，有部分係清貨嚟嘅，100蚊3件咋。以前咧有同老婆嚟過呢度採購嘅，買一啲小朋友衫咁樣啦。雖然未至於到話以往咁熱鬧，但係咧都熱鬧翻好多啦。最起碼擺到終於匯合咗啦。咁嚟睇下呢度賣童裝嘅盛景啦。原來呢度都有酒店㗎喎。我記得以前咧呢度係有巴士去南海桂城嘅，佢就係小霞包點呢個位置啦。咁至於先頭我提及嘅去開平嘅巴士站咧，就喺呢度入去嘅。咁係要喺呢度買飛嘅。還好啦，不是太遠，離地鐵站夠近。中山八路地鐵站 A 出口啊，喺呢度有叔叔咧問嗰個保安哥哥就童裝咧真係好平㗎。呢啲已經算貴啦，99蚊3條。你睇下後邊嗰啲咧，但係講清楚，佢係斷碼嚟嘅，即係童裝一斷碼就平㗎啦。咁譬如好似呢咁35蚊又有啦。呢啲長袖幾企理啊，50蚊一件啦，係一套唔係一件。咁嚟採購嗰啲客商咧就係咁一袋一袋包好，佢哋批發商就會同佢包好帶走㗎啦。有啲甚至乎咧仲係寄往外地㗎。呢度裏邊熱鬧喎，打晒包咁。其實做批發咧最開心就係見到呢一種情景啦。仲有呢度又係斷碼嘅，你哋入咗嚟呢度睇見啦，而且咧大家睇見前面仲有一啲非裔商人嚟採購添喎，冷氣又夠。今日啲天氣好奇怪，話凍又唔係凍，話熱又唔係熱。我哋上樓睇到樓上咧，就應該全部都係批發㗎啦，大多數啦嚇。即使唔係批發咧，都係斷碼貨嘅。仲有唔係批發嘅呢啲就係樣板或斷碼貨。100蚊4件，呢啲羽絨啦，我女當時都着唔少啊，買啲斷碼咪得咯，係咪先？着完之後，尤其呢啲長袖啊，着完之後又可以俾啲表妹着因為小朋友嗰啲衫咧，你凍親佢又唔得，但係咧又梗係要着得好好睇睇但係咧啲小朋友又快高長大喎，一陣就唔啱佢哋 size，啲幾企理啲毛冷衫。我哋咧都好耐未嚟過呢度批發市場啦。咁以前個女細個嗰陣就梗係成日嚟啦嚇。但係呢個場唔係啊，係前邊嗰度近地鐵站嗰個批發場。但係呢邊咧感覺上就整潔好多，靚好多。到3樓咧就鋪頭就闊落啲，但係咧就冇樓下咁多貨出㗎啦嚇。呢排都冇租出去係嘛？冇樓下咁旺。行啦你。起碼咧唔似好似悅富嗰啲咁咧，燈都唔着啊，全部都係依家就少啲啦。咁嗰陣係最旺啊，個個都要做網店，就算批發都係要做網店。冇錯。連鞋仔都有嘅，鞋仔先係鞋仔咧貴過衫好多嘅。但係一唔啱 size 咧，衫都仲話着大啲啲啦，都冇所謂嘅。鞋仔咧有時候再別手俾人着又唔好噶嘛，係咪先？衫咧洗乾淨都可以。哇！啲婚紗幾靚，呢啲表演衫好啊。有啲阿嫲嫲過嚟買衫啊，阿嫲嫲幾後生，幾有福氣。咁我哋簡單睇過，當然啦，我哋啱先睇過啲咧，只不過係成個中山8童裝批發嘅一小部分嚟嘅啫。呢度係好大，好多個批發場嘅。咁而家咧由前邊開始富力咧嗰個半塘路口一路到地鐵站口，全部都係㗎。咁甚至乎去到裏邊嗰啲村半塘村裏邊都仲有㗎。
咁生意係比以前係要好做翻啲，因為小朋友衫呢啲嘢咧就唔慳得嘅，慳第二樣都唔慳小朋友啲衫嘅。咁一年唔着一次啊嘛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我哋去洲門行下啦。先頭咧，我哋咪見到呢個靚仔喺度賣栗子嘅，咁佢就係踩住一部咁樣嘅車，嗰兜栗子咧就穿街過巷咁賣，揾食艱難啊！至於我哋要去食晚飯嘅地方咧，就喺呢度行落去。不過而家咧5點鐘都未夠，冇理由咁早啊，個肚仲飽飽地。依家就去洲門裏邊嘅東方市場行下嘅。唔知大家留唔留意到咧？我哋今集影片已經開始用呢個 Osmo Pocket 3嚟拍攝喎。我接落嚟講3代啦嚇，唔知大家覺得係點咧嚇？今一集影片咧，我將個鋭化再減低咗1度，係負1嘅。一切還好啦嚇，應該咁講啦。我暫時用到而家嘅感受係，如果對於一啲並非好似我要咁每天都要拍攝嘅，係真係好好用嘅。唔需要設置太多嘢，又出到高級感，因為有虛化啦，開機又快啦，跟住佢有雲台穩定咧，始終唔同 iPhone 嘅固之然係靚啦嚇，但係咧有時候佢個畫面唔係平衡嘅，係少咗一種高級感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好似我呢一種用咗咁多嘅，又每日需要有固定拍攝嘅咧，其實用起身感覺上好似唔夠1代好。譬如好似上一集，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，一開始嘅時候咧，我係完全唔記得咗連咪嘅嚇，靠現場收音。咁好彩佢現場收音幾好啫，如果唔係嗰段我要重新去錄過㗎啦。還好啦嚇，都幾煩嘅。同埋咧，其實我拍攝唔係好中意個鏡頭虛化太勁嘅嚇，有陣時虛到咧好假㗎。咁iPhone 嘅虛化咧就相對會好啲，同埋好多人都話而家呢一部機咧到夜攝功能係好好。我可以同大家講，我琴晚試過啦，也就係咁嘅啫，即係就好似曼聯主教練咁咯，大家明啦嚇，9個啦，第10個唔知幾時嚟嘅，一樣嘅就係。唔好講部機啦，講翻正題啊。先頭我咪同大家講過話有一部雙層巴士2蚊嘅，就係面前呢個咧。呢部已經係普通版㗎啦，有啲咧仲係喜慶版㗎，紅色咁樣樣㗎。但係咧佢係冇電線㗎喎。我哋嚟到呢度咧，除咗買餸以外咧，順便都帶老婆嚟睇下樓價。佢係成日話唔信呢度咁貴，咁其實都附近抗跌能力都好高㗎嚇。近地鐵站唔算話好近乜嘢。即係呢啲舊嘅出嚟就平啦。哦，呢啲就平係嘛？咁喺呢度咧就叫石路機啦，係嘅。嗰啲梗係貴啦，係。佢嗰啲舊嘅就會平。咁但係就貴唔貴都好咧，好有生活氣息嘅喎。睇下面前呢啲咁樣樣。又有加明羊唔使去到同德圍嗰啲咁隔涉啊，係咪？又有葱油餅，又有美宜街便利店咁，又有放雞島美食，幾熱鬧嘅放雞島啊嚇！我去過一次，咁大把，係啊，去潛水係真係得意嘅。又或者係賣下啲乾貨啦，參茸海味啦，同埋呢個市場。唔算勁貴，但係你話係都要攞嚟同龍津路啊、沙園嗰啲比，咁啊不切實際嘅嚇，肯定係會貴啲㗎啦。啲咁舊嘅都嗰塊牌冇寫租盤嚟嘅啫，而且洲門南啦，2500啦，洲門南2、3千都有。又或者係有麵包賣啦，呢個係呢個麵包鋪好似唔係新開。同埋，如果一路行到入去都幾大嘅，應該面前好似呢啲咁咧就平啲啦吧嚇，又近馬路邊。
經過呢度嘅時候咧，亦都提及過啊，以前咧呢度有個茶餐廳啊，叫周記啊。呢度唔係啊，呢度已經唔係真係湛江雞，係啊，呢度食湛江雞嘅，湛江雞都可以喎，起碼夠光猛啊嚇，可以考慮呢個擺入購物車先。已經唔記得啦，以前嘅周記係咪喺呢個位置？但係咧係咁樣近外邊馬路面嘅。啊，呢度粵新湛江雞特色燒雞菜啊，同埋扇雞。嚟到呢度咧就睇到附近樓價啦。咁啊，上面寫住買賣雙方佣金各0.69%嚇。洲滿小區嗱呢個啊，呢個係電梯樓嚟㗎，44000啊都仲要33000洲滿小區，呢個係樓梯樓啦，33000。呢個仲有咩？堂前新街好似遠啲嘅喎，冼家莊園啊，34000。洲滿小區係喎，徵150萬，仲埋省級學位噃。236萬5,736。係正㗎呢度，因為佢嗰個學校係西關外國語學校啊，好似係學位啊，咁學位又加持咗好多㗎嘛。我哋啱先咧睇嗰啲3萬幾嗰啲，我估應該係面前呢啲啦。我估老婆仲話有啲急售啊，2萬幾係嘛？係咩？咁呢度又有一間嗰個冇寫出嚟嘅，咁但係睇上都係咁嘅價錢，同我哋上次睇嘅差唔多㗎啦。新樓梗係唔知一定係講緊面前，好似呢啲咁嘅，一定係講緊面前呢啲嘅。好彩啲有電，但係呢啲唔係新樓，我就係講呢啲平啲啊，又有呢個幼兒園啦。呢個上次嚟過之後咧，有觀眾都講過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幼兒園嚟嘅，雙語教學。哇！但係呢啲咧睇上去仲老過舊過我哋屋企住嗰啲喎。呢啲啊〜都嚟到市場呢度嘅，呢度好似唔知叫洲滿街市定東方街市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咁都係老城區嗰啲感覺嚟㗎啦。前邊就好熱鬧嘅市場，而家啱啱過咗5點，唔好睇個天色咁暗啊嚇。就係喺呢啲老城區裏邊嘅市場㗎啦，裏邊都熱鬧嘅。上次我嚟到嘅時候咧，仲要唔係買餸好時候，唔知依家又會唔會更熱鬧咧？即係呢度就買餸方便，好似面前呢棟樓咁樣。已經係有電梯嘅咯噃嚇，我哋喺呢度入嚟。初咧，我哋係諗住入去南岸裏邊嗰個市場嘅，但係去過幾次啊，都係唔係好熱鬧。今次就試下嚟呢度。雖然冇揸車，但係咧，因為近中山8路地鐵站啊，應該都係會有啲嘢買翻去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哋考慮到聽日係會外出㗎，所以買嗰啲襟等嘅嘢就得啦。粟米都仲可以嘅，米係咪？睇下幾錢先？新鮮，離遠望到幾錢話？5蚊一份啊！哦，3條嘅係。哦，呢啲係5蚊3個，短啲佢就，但係都新鮮啦，最緊要新鮮啫。2碌啊大啲。這一份米皮。不，那個皮不包開。那種就包佢出就成啦，對。咪又買咗啦，咁我哋就繼續行下啦，又當如係帶老婆嚟認識下一啲新嘅市場啦。近期我哋都係會多啲做呢種事情啊，唔好嚟去都係嗰幾間。不過咧，好老實講，最熱鬧都係我哋來去嗰幾間。洲滿肉菜市場，但係有另外一個名叫東方市場，其實佢哋係合埋一齊嘅。呢度啊熱鬧喎，大家睇下咪喺度賣牛雜啊，38蚊一兜，係一斤38，都幾靚喎，仲可以自己揀添，係嘛？又有蘿蔔咁咯喎。上次見過已經想食㗎啦，好多部位都有賣，或者翻出嚟兜個圈先啦，又得好。又有一檔牛雜喎，同埋前邊有檔賣粽嘅係幾好嘅，不過可能今日未必會買啦嚇，因為買咗翻屋企擺喺屋企，唔知幾時先食得到啊嘛。中山黃埔臘肉臘腸係45，臘肉50，
麵包啦，不過早幾日買嗰啲未食晒，2蚊半，邊度排包啊？哦，係喎，下邊嗰種，但係睇唔到幾錢嘅，睇下幾錢。又或者啊，啲燒肉啦，38蚊一斤。咁再嚟咧，呢邊就賣菜嘅啦，就同我哋見到嘅一樣啊，有啲係有寫價錢，有啲係冇寫嘅。3蚊一斤咧，4蚊一斤啦，一應俱全。咁係呢種半戶外市場嚟嘅，係咪？我哋最中意呢種。呢度又排晒隊咁喎，良記牛雜喎，係咪呢度？我買佢新張開業咧，呢個元記餃子11月7號到9號買1斤送半斤，所以特別多人。至於隔離嗰個牛雜檔咧，就唔排隊嗰啲人唔係排牛雜檔嘅。呢度有牛雜檔啊！呢度都牛雜檔多喎，真係。但係我感覺第一間會好啲，感覺嚇55蚊一斤。哦，有肚。再往前行咧就係室內部分嚟㗎啦。上次都行過，都熱鬧，但係裏邊咧就以水產居多嘅，同埋價錢都唔算勁貴。有蔬菜嘅喎，呢度係一包包嘅。粉果啊！至於呢邊咧就熱鬧啦嗱，上次我嚟到都仲未有咁墟冚㗎，而家咧嗰啲菜販啊、魚販啊，啲老細喺度叫賣，非常熱鬧。前邊啊，哇！好大隻蝦，40蚊一斤㗎，有好多大閘蟹啊嚇，20蚊我見到嘅係最平，有啲貴啲嘅嗰啲係35。爆高羅士蝦添喎，仲寫30蚊一斤咋？哦，幾生猛，又有膏喎。膏乸嘅10包俾你，呢啲23蚊，跟住做大家食啫。老闆娘咧，23添咋？哇，抵食啊！所以啲檔口得多咧，價錢就唔會貴。23蚊啦，23蚊28蚊啦，真係。23、28咋？係23蚊28蚊爆高靚嘅羅士蝦啦。清一斤啦，係28蚊一斤喎。係咩？未淋啊！嚟，未淋啊，女。你冇啊？23蚊28蚊。你俾你。哦。呢啲啦，食啲啦。反而呢個仲。嗰隻30嘅啦，睇下30，因為爭唔係好遠。30嘅我要。哇！咁鬼大隻。30整一斤。要1斤。牛咁大隻啊！真係。牛咁大隻我要。1斤幾多隻啊？5隻、6、8隻，哇！牛咁大隻啊！爆高靚紅剃頭啊，你攞啊，係嘛？超靚啊，係嘛？哇！8隻就有1斤啦，咁大隻喎！超靚啊！32蚊，好啊！哇！你睇，我都冇數幾多隻啊嚇。幾錢啊？4蚊一隻咯。哦，嗱呢度室內部分啦，咁啊大家睇見啦，真係好熱鬧嘅。我哋咧最中意呢種室內嘅市場，墟墟冚冚，有菜賣，又有街坊，又有人一多啦，個特價嘅嘢食又多，啊甚至乎仲有外籍嘅朋友嚟到買餸又有，仲有南沙蓮藕啦，3蚊半嘅。即係呢個市場嚟講咧，喺市中心啊嚇，居民區附近咧就唔算太大嘅嚇，都算大㗎啦。但係同我哋平時去西朗嗰啲比咧，就有肯定唔夠嗰啲大㗎啦。一般咧，成個市場啊都係先頭啊老細嗰檔最熱鬧嘅，個個咧都去買特價羅士蝦嗰度啊。咁啊要攣過佢先咧，嗰啲太過唔硬嗰啲咧啱脫殼就唔得嘅。2個洋葱啊嘛，呢度係2蚊半，整意粉啊！啊！我哋整嗰啲意粉好食㗎，我老婆。啲菜又平喎，節瓜1蚊半嘅喎，呢種喎。仲有兩個啊！燈打得又夠光猛，又有明碼實價，又唔會話你又要問啊先同你講幾錢。咁啊，同埋啊西洋菜又有啦，3蚊添㗎啦，而家。咧我咪講過話呢度嘅樓價唔平，因為有學位嘅。咁學位係咩好學校咧？
就係呢度啦。呢個廣州市西關外國語學校初中部，佢哋幾多才多藝啊，表演㗎，才藝表演啊，唔係淨係死讀書㗎嘛。不過通常我估啊，佢哋都係初一嗰啲年級嘅啫。嗱，好啦，餸我哋就買完啦，湛江雞就唔食啦，我哋都係翻去小菜王嗰度食啦。嗰度叫小菜王啊，嗰度叫咩路啊？我都唔記得。總之嗰條路行入去就係通往南岸嗰條路咯。係啊。好多個水。兜住周門就兜咗個圈啦，翻到嚟前邊咧就已經又係中山八路，我哋會喺前邊往右轉，咁咧去嗰邊食晚飯嘅。咁啊，周門呢度其實都係好大嘅，我哋行咗最主幹嘅2條路嘅啫。咁啊，佢哋咧都係接壤中山八路，有一邊係近地鐵站啲咯，即係我哋而家面前呢度啊嚇。咁啊，嗰邊咧就近陳家祠地鐵站，即係你話係咪地鐵上蓋？就上蓋就唔算啦，但係都算近嘅，即係最起碼我近過我哋屋企地鐵站咯。咁至於對面一路行過去咧，其實就係泮塘啦，就係、是、我哋成日去啊飲食啊、吃喝玩樂嘅地方。再地道啲嘅。係啦，再地道啲嘅，嗰啲誒都好遊客嘅，我哋都唔去啦。啊，行過當睇唔到，我哋喺呢度轉過去，就喺呢度轉過去。咁啊，仲有完全唔會知嘅。應該都少啦吧？知就肯定知，但係除非你係住呢邊嘅。啊，係冇錯同埋好似我哋咁捐東捐南，如果唔係根本就唔知呢啲地方。係啊，唔知嗰啲食。咁同埋仲有對面啊，豪賢酒家，唔係豪園路嗰個豪賢喎，係食湛江菜嘅，都係唔錯，同埋有茶飲嘅。下次有機會可以試一試。哇，大塞車啊！而家呢個時間咧已經係5點半啦，咁有好多人咧收工時間㗎啦。學生唔係，咪就係啱先我哋見到有嗰啲小朋友係嘛？4中遠啲喎，唔係咁近嘅喎。前面啫嘛。係咩？喺咩嗰度？咁啊，可能係啦。有2間。呢度附近有幾間學校，同埋就算喺呢度轉入去都有間學校嘅。呢度轉右。呢個地鐵站應該已經係叫中山8㗎啦。再前少少咧就係石路基地鐵站啦。啊死啊！我講咗石路基地鐵站，石路基巴士站嚇，係唔係地鐵站？石路基係冇地鐵站嘅。至於我哋今晚咧就喺呢度食晚飯，天富小菜王。哦，仲有間麗豐酒店。佢哋嚟住可以住呢度。係可以住呢度，就幾步路啫嘛。不過咁有個問題咧，隔離呢度咧係一個樓盤嚟嘅，可能會比較嘈啊。咁啊，大家就不過咁喎，其實夜晚黑係唔俾開工㗎嚇。咁啊，地理位置極為極為方便啦，同埋仲有飲茶7點8折。至於我哋今晚要食燒鵝係嘛？小菜王仲喺度炆緊牛腩啊，幾香！我哋又入咗嚟餐廳呢度啦，咁啊而家5點36分。咁啊，餐廳裏邊客人逐漸變多㗎啦。雖然今日唔係好熱，但係都坐得幾舒服，冷氣夠足。我記得咧，我第一次嚟嘅時候，當時佢哋仲未裝修啊，都幾昏暗，同埋冷氣都幾唔夠。咁啊，時至今日就絕對冇呢啲問題啦。呢度咧就有好多特價菜啊，咪燒鵝或雞。我哋應該係會2選1揀1份嘅，仲有魚，據說都係唔錯，又或者茄子鹹魚茄子煲係嘛？就係呢個啦，天富海鮮酒家，我哋通常會叫佢小菜王。金牌吊燒雞，呢個係燒雞啊嚇，58蚊一隻特價。咁另外深井燒鵝29蚊129蚊8一例，
我哋應該會叫一例嘅啫係嘛？冇理由叫半隻㗎。咁我哋先頭都冇問到嘅，哦原來仲有呢個啊！究竟係天天特價同埋每日都有特價，可唔可以一齊點？應該唔可以嘅。係啊，今日係星期四，呢個叫做鮑汁瑤柱豆腐又可以飲喎。不過我總會覺得天天特價冇理由可以同每日特價一齊點嘅。咁你如果叫埋白飯，咁咪即係幾錢啊？50蚊落樓唔得嘅，應該去啊。咁啊，如果係只可以選一個嘅話，我哋就應該會選燒鵝。咁當然仲有雞嘅雞嗱，清遠雞呢度嚇，亦都係30蚊半隻，甚至乎上邊仲有椰子燉竹絲雞啦，果汁豬扒嗱，果汁豬扒唔係特價啦吧，就係30蚊啦，蓮藕炆豬手啦，筒骨煲淋蓮藕啦，一應俱全。咁下邊仲有海味，佢寫住海味嘅。咁啊，即係海鮮啦嚇，咁海鮮嗰啲就唔講啦，魚頭、黃鱔一應俱全，仲有呢個客家豆腐乾煲花腩48隻。至於將餐牌轉過嚟呢邊咧，亦都係菜式嚟嘅喎，原來有一品煲啦、紅腰豆花膠啦、釀尖椒啦，都係一啲小菜，甚至乎辣菜都有嘅，咩魚頭啊，一應俱全。燒大餅又有食，我決定係嘛？咁啊，果汁豬扒梗係唔好啦，係咪？咁啊要燒鵝，要個茄子煲，我想要。嗱茄子煲，因為個女都。茄子煲又係送飯喎，燒鵝又。哦係喎，咁啊唔好啦，咁啊再諗下先。嗱你啊，都係卒之佢嚟決定。燒鵝。係啊，我係唔識點晒咧。我哋嘅嘢食就到咗啦。第一個係燒鵝，30蚊不到，特價菜就係咁樣樣啦。你仲有咩要求係嘛？而且都唔靚啊，29蚊8咯，係嘛？而且都靚嘅喎嚇。再嚟咧就係呢個蔬菜，我哋咧諗住都係食啲菜對身體健康，其實就唔係好抵食嘅。但係咧諗唔到咧，原來係上湯浸嘅喎呢個菜。我反而食菜先啊！又有啲蒜子啊，有啲鹹蛋黃，好俾心機咯！呢味餸整得好中意鹹蛋黃啊！我先食咗菜先啦，係嘛？好食啊！搞到我心癢癢先，夠細啦不如，夠細嘅，係喎靚喎，又唔會切到好大嚿，佢又唔會係啦，佢又唔會切到好大嚿，咁大嚿，嗱又有肥膏，該有嘅又有，又唔會過咗火，同埋阿部長咧多次聲明係燒鵝不是燒鴨。燒鴨冇咁厚皮啊！呢度皮下脂肪會少啲嘅。2米厚㗎嘛。夠唔夠我哋食過賣800蚊啊嗰啲，梗係冇可能嘅。未食咁啊？係咩？我先講。好食喎個皮，好食喎。係啊，上邊個皮好鬆化喎呢度。真係好抵食。29蚊喎。真係抵食啊！同埋唔係得2嚿咁嘅噃。唔係話得2嚿啊嘛。係啊，下邊雖然有件花生，但係咧我暫時淨係見到咁樣樣啫喎。係有件花生嘅，但不多啦。又係29半隻。幾好個燒鵝啊！呢啲係遊客唔知嘅。連粒花生都特別好食㗎。同你講。好脆喎。遊遊客唔識呢啲係咪？梗唔識啦。其實呢個餐廳係好出名㗎。我又問過啲觀眾，好耐之前啊，我講嘅係。你住喺呢度肯定係住喺呢度附近嗰位觀眾應該佢話裝修咗好耐啦，冇啊，嗰陣一段時間冇開嘅唔知係裝修點以為執笠嘅。咁後尾先知原來裝修，就算疫情佢都夠膽裝修，然之後疫情都捱過嚟啦，就係靠呢啲咧平靚正嘅菜式啊，啲菜又幾腍嘅喎，又幾好喎。嚟得呢啲街坊食堂咧，大多數都係街坊啊，咩佢哋啲嘴咧好撩嘅，單飯嗰啲菜式咧唔啱佢口味咧就會轉場㗎啦，一定又要有特價菜式，味道又要好，咁樣先得嘅，坐得又舒服啊！你話係咪一定係要喺大馬路邊嗱？咪捐窿捐罅都冇所謂。我哋廣州人食嘅咧就係咁嘅。遠啲都冇所謂。大馬路唔係呢啲價。係大馬路就唔係呢啲價。白飯都到埋啦，仲咁大碗添嘛。咁啊要食白飯嘅，白飯就配燒鵝，哇！
你咧仲點咗一個羅非魚啊！咁另外咧仲有事情係咁嘅。飛魚先頭咧我哋又問過部長啦，特價菜係乜嘢？點特價菜係一個乜嘢規則咧？就係咁嘅，一個特價配搭一個正價，你中意點幾多特價都得嚇。只要你一個特價配一個正價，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咁樣樣。我哋有一個特價，嗱仲可以點到一個特價嘅，不過唔好食咁多啊！因為咧，就算我哋點正價都唔係好貴，就係呢個啦。我哋點咗一個葱油淋吊水羅非魚，都係38啫。我嗰度都寫住特價噶噃，唔知啊，部長落監嘅嚇，唔好理佢啊。唔係呢個叫呢個唔係嗰個唔係特價，蔬菜唔係特價，唔係特價都係28蚊啫嘛嚇，食燒鵝啊！呢個燒鵝真係意外驚喜，我仲以為咧嗰啲咧相對普通嘅貨色，即係平還平，差唔會太差，食落真係幾好，嚿嚿都食得，花生又好食啊！諗唔到，而且咧唔好睇佢啲醬汁咁樣浸住啊，其實唔鹹嘅，淨係帶咗啲味道出嚟嘅啫。75蚊有半隻，係仲平過番禺，再點少少酸梅汁，酸酸味味係幾好食，同埋我好中意佢裏邊啲花生。嗱，趁條魚未到，仲蒸緊咧，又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啊。咁嚟呢度最近嘅地鐵站咧，就係中山八站啦，中山八路。喺呢度去到中山八 B 出口，大家睇唔睇到幾多米啊？115米。咁啊，地鐵5號線。咁喺呢度行過去咧，只要你往大路行翻出去之後，往右轉，咁啊到得到㗎啦。115米我都唔講需要幾多時間啦吧？等咗10幾分鐘啦，足足值唔值得等咧？呢個吊水碗起片上。下邊電腐竹啊！佢哋呢度咧，即係雖然啊，唔係話即係雖然話都係會電嘢，但係咧都起碼電得幾靚啊，唔係電嗰啲騎騎咧咧嗰啲啊。不過啲腐竹咧就可能蒸得耐啊，所以咧就爛爛地，要攞匙羹食係嘛？但係冇匙羹喎有，試下還唔還？底下仲有啊嗰啲冬菇呢個。哇！嗰啲叫咩？鯇魚片呢啲唔中意食骨嘅，即係我咧就最好啦。佢唔係一條上嚟啊嘛，手工細都要。完全冇骨。完全冇骨啊！完全冇，最起碼依家食唔到。滑到非常嚇，滑到好似想吞埋條脷落去咁。係啦，呢啲係北方人嘅形容詞啦。北方人就係咁樣形容滑㗎啦。至於我哋咧就形容係點啊？啜落個喉嚨度啊！要好考筷子功喎，同埋咧下邊嗰啲豉油啊，同以往一樣啊，都係香嘅。完全啊冇任何腥味，同埋終於見到有一條骨啦。班都冇咁好食。哦，佢啲骨喺下邊，我哋以為佢係起咗，佢原來都仲係會將一啲有骨嘅部分擺翻喺下邊嘅，幾均真喎。老婆仲喺度講緊成班都冇咁好食，咁誇張。試下，新鮮湯啊！真係好滑，啲葱又用得好香啊！咁同埋咧，其實等咗幾耐嘅。喺呢度咧食呢啲蒸魚啊，各種啊都幾平。先頭我哋見到呢個，就係呢個叫做聖子王啊，38蚊一斤咋。啲聖子王你可以逐斤叫啊嘛，再仲有吊水邊魚48蚊一條，咁啊寫到明有斤2到斤4嘅，煮埋喎。我哋上次去三水食幾錢話，係講嗰條魚唔係講幾錢，70幾蚊都用咗，平咗1/3。嗰度去到三水其實應該都係一樣嘅啫，係嘛？佢斷估冇理由呢度嗰啲邊魚係雪藏啊，冇可能啊！嗰邊嗰啲菜揦埋都50-60蚊一個。係啊。所以嗰啲做旅遊客生意咯，呢啲係做街坊生意啊。爭啲唔記得同大家講，呢啲味餸咧價格係38蚊。38現湯。係啊，等咗好耐，我哋都覺得點解會咁嘅咧？唔通唔記得落單？咁但係冇理由，因為有呢個嘅。咁啊，其實等嘅過程中已經知道啊，佢肯定要現湯噶嘛。如果係嗰啲湯好咗好耐啊，嗰啲攞上嚟俾你食。唉，唔滑嗰啲咧，水煮係水煮嗰啲攞個包裝搣開嗰種咧，唔係嘅。不過咧，
你喺粵菜酒樓嘅水煮魚就唔好食，係因為佢多數都係攞條脷係嚟俾你。冇錯，粵菜酒樓嘅水煮魚仲好啲，好滑。嗰啲骨頭擺翻底下係喎嚇，真係喎。好滑嗰啲。下邊呢度咧有少少豉汁嘅香味誒，你自己蒸唔到。真係好。自己淨係片嗰個魚骨都，好容易蒸到。同埋仲有喎，我見唔到有薑絲嘅喎，嚇，係豉汁。係豉汁喎，有少量嘅雲耳、木耳嚟嘅應該係。街坊食堂就係咁抵食㗎啦，一定要識揾咯，捐窿捐罅。其實又唔係話遠離交通工具好遠，未知道話好似去到芳村嗰啲咁啦，芳村嗰啲有啲真係地鐵站過去咧，仲要打車嘅。譬如好似啱先咧，有觀眾喺群組裏邊問我啊，佢話啊，去嗰個竹溪佢好想去竹溪，但係交通工具又麻煩啦嚇。啊呢度呢啲咧絕對冇問題，5號線行過嚟幾多啊？120米。100米啊！雖然咧，我哋話啊，呢度係街坊食堂，咁其實都係好近永慶坊、近中山八，唔係近半塘嘅。咁如果去到嗰邊遊玩，咁啊喺邊度住酒店咧？嗱，麗峰啊，就係我哋頭頂呢一個啦，305蚊。下星期一啊，講緊係，仲要唔係今晚啊？咁啊305蚊啫喎，撳入去睇下。305蚊，雙床房係344，咁同埋麗峰咧，大多數嘅分店咧都有自助洗衣嘅，不過我諗都冇咩人會用噶啦嚇。咁啊，但係起碼有，你用唔用係你嘅事啊。再嚟仲有呢個希岸酒店咧，亦都係喺對面，亦都係好近嘅啫。332蚊，下星期一嘅價，雙床房係400幾啊。嗱，嗰度一近翻到半塘路咧，就貴咗好多啦，係咪？係嘛？因為佢呢度半塘對面。係。咁啊，仲有呢個就遠啦。嗱，呢個3.6公里咧就不適合啦。下邊呢啲都係好遠嘅。仲有漢庭係，仲有漢庭都係近附近嘅。255喎，就呢個咧就冇先頭我講嗰兩間咁好嘅，都係連鎖，問題不大。咁啊睇你嘅需求咯。如果你嘅需求係最緊要乾淨嘅咧，有個地方瞓覺，唔好太嘈吵就得㗎啦。咁設施唔需要話好多嘅乾淨嘅，好似呢啲咁咯，係咪？嗱，呢個漢庭啊，平成百幾蚊㗎都。咁啊，希岸嗰啲啊唔使講啦，就喺對面啫嘛，仲近陳家祠多啲㗎，係啊，比呢度仲要近㗎，去永慶坊。你啊，好鬼難啊，係呢度咧，如果你拉行李過嚟咧，因為可能外邊整路啊，都煩地啦嚇。唔係啊，唔係，我意思話你拉行李啊，梗係揀啲行地鐵口上邊哦。一係你就喺經常打車嘅啫。咁啊，希岸最近啦，即係我講啱先講嗰幾間啊，希岸最近，但係就比較貴。屋企又點算？整唔到咁靚。我哋又食飽啦，大家估下最尾埋單幾錢啊？總之就人均不到40元，係啦，116蚊8毫嘅嗱，係3個人份量啊！講清楚，因為咧有啲係要攞翻去俾個女兒食嘅，女兒而家仲喺學校裏邊，因為要晚自修。咁啊而家咧6點40分，聽呢度上座率都幾好喎，大家睇下係咪？咁啊過咗6點都算係咁噶啦。咁你有冇吉台？咁啊梗係都仲有一啲啦，大概有70%上座率啦。大家記住，今日係一個星期4嚟嘅。呢度飲茶都係好抵，7點8折啦。門口又寫住，我哋好期待嘅，睇下有幾時有機會再翻嚟飲多次茶。不過附近都好多飲茶，中端、高端、低端嘅。通常咧，好似我哋先嚟去到市場咁啊，競爭一大，自然而然咧，價錢就會平。因為全部都居民區。係啦，咁咧平咧就聚客，咁老細仔係想多啲生意啊嘛，薄利多銷就係咁解啦。做生意我一係得嗰兩頭客，賺多啲賺深啲咯，係咪先？好似我哋之前去旅行，邊度又唔好講啦嚇，都幾貴啊嗰條魚，但係呢度就幾抵食。嗰度旅遊區啊嘛。嗰度旅遊區啊，冇辦法，呢度居民區飽啦。隔離呢度咪麗峰咯，係嘛？又有得沐足，又有得按摩，沐完足過嚟啊，食個小菜王啊，
叫嗰個白切雞又得，豬手都抵食。似乎喺呢度行入去咪就係南岸咯，幾方便啊嚇！咁我哋而家係坐地鐵啦，一陣就到嘅。話說好多觀眾咧都想知道我呢部機夜攝功能如何，咁就同大家展示一下啦。咁我而家咧係冇開夜攝功能嗰個 function 嘅，咁路面又唔算太黑，有燈，因為我咧就試過啦，勁黑嗰種咧根本就唔得嘅嚇，完全其實同 Pocket 2對比，提升我覺得唔算話好大嘅啫，有提升但不多。例如好似對面咁光嘅地方，一樣都係睇得到嘅。好似天空咁啊，都係漆黑一片，佢唔會話有好多層次嘅。咁我亦都試過用 iPhone 對比啦，確實 iPhone 嘅表現，我覺得 iPhone 15啊，起碼喺光亮度方面係比 Pocket 3要有優勢嘅。咁但係 iPhone 最大嘅問題咧，就其實 iPhone 增穩都 OK 嘅，但係如果好似而家咁樣咧，我要過馬路拍攝嘅咧，都幾麻煩㗎，又要托實部機，擺好姿勢各種，因為佢唔會有水平嘅鎖定啊嘛。咁因為 Pocket 3、Pocket 全係都係㗎，有水平嘅拍攝嘅。咁你話iPhone 我可以裝啲 app 係都可以嘅，我都識。咁但係始終都不及呢個方便咯。簡單嚟講就係操控呢個係比 iPhone 要好嘅，可以適應好多唔同嘅場景，冇咁大嘅攻擊性，又或者更方便拍攝起身嘅畫面都可以出片嚇。iPhone 咧就畫質就冇得傾㗎啦嚇，應該係會有比佢好，但係不多。我講手提電話，咁至於相機就唔傾啦，我哋不在呢個討論範圍。咁至於先頭咧，我咪提及過話坐地鐵嘅，其實原來都要行翻嚟 A 出口嘅呢度。就不要過去對面 B 出口，因為嗰度整緊呢棟大樓咧，呢棟大樓啊嚇，所以咧就封咗路，咁行翻呢度就得㗎啦。今集影片嚟到呢度，亦都係時候結束啦。我哋都要翻屋企啦，真係食得好飽啊，好抵食。大家下次可以翻嚟試下，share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。下集見。下集如無意外，我哋應該係會出現喺東莞嘅。下集見。